咗踢波先係食之外，最啱就係爆計啦。所以今日個強度會高啲嘅。呢個練習咧喺我哋夜晚一班咧第一課做過嘅。我好記得嗰日咧，大家爭啲跪低嚟，有啲就傳地傳得好犀利。我都想睇下我哋一班人會做到好冇？咁困難嘅練習嚟嘅，翻我哋以往學過嘅人踢開嘅都一定識㗎啦。咁所以我哋馬上開始唔嘥時間，飲啖水或者出嚟，好冇？嗰邊波啦，好冇？留意條界線喎。係啊，雙界啦。跟住個頭，跟住過翻對面啊。個頭啊，大家頭。好，有one touch。哎呀！好啦，轉翻過對面啦。OK， 馬色波，防守。OK， 喂，我特登嘅，唔使執波，波我 serve，OK， 好冇？龍門得唔得喐㗎？我想問下。龍。O K， 我冇講嗰啲規矩咧，未必有嘅，好冇？馬色波，個埋，好繼續。喂，進攻！ O K， 呢度唔使執波，藍色。都係我哋幫啊！白色咯。唔好嚟俾邊邊，係做乜嘢？你過晒去，我俾白藍色。係咯。喂，係咪啊？我第個波。睇個波啦！個波出界就冇教練啦。睇教練嗰個波啊！我一出界就冇教練。喂！夾佢！你個波 ，OK。藍衫進攻，藍衫進攻。你兩個唔好黐埋一齊啊！你呢邊係進攻嘅，係啦，嗰邊可以防守啦，防守啦。OK， 好，手嘅時候就手嗰邊啦。
咁樣交佢得。喂，OK，喐喐喐，停多。藍色嘅門咗出嚟，打門都唔出嘅啊！打我多。行過去，行過去，射啊！轉身啊射！嗰邊，我哋射。攞埋。藍色喎，藍色嗰邊望喎。我射！俾阿思喎，俾思喎。OK，冇問題啊，冇問題，捉得太埋啦。OK，黃色唔喐，埋翻嚟，頭先個位唔喐。OK，黃色而家我哋個旗位太埋啦，冇選擇啊，而家雖然我搶佢得，但係呢個直雞就對我係啦。OK，我哋捉翻好先。問你攞位啊，幾位先啊？文文係啦，唔好慢慢底線入波我靠你啊！